馬人妻啦，即係嫁過嚟啦。喂，馬來西亞啲人係咪住喺樹上？仲要加埋條 T-back，非洲嘅大陸都有幾個地方啦。啊，咩國家？好多謝烏邦達啦。有啲嘢令我醒，我想講一講大馬嘅感受。大馬人應該非常之驕傲嘅。大家好，我係講馬佬。咁啊，上次喺應該3個月前啦，我諗，因為搞呢間店好忙，就直至而家幾個月後先可以再揾到另外一位嘉賓上嚟。今次係請到阿欣，歡迎。咁咧，阿欣咧就嚴格嚟講唔係我嘅朋友嚟嘅，係我老婆嘅朋友。好啦，交個咪俾你啦，整個射燈俾你，你介紹下你自己啦。我係欣，而家係住喺大馬嘅，係一個綜合治療師。我同阿輝嘅老婆其實係中學嘅同學，即係10年前嘅啫。好似幾年前啊嘛。好啦，咁我想問下咧，點解你會嚟到大馬呢一日？佢又係本地人。哦，咁而家係咪阿女喺度讀書啊？阿女而家喺度讀書。OK，會有即係你係叫咩啊？大馬人妻啦，即係嫁過嚟啦。咁你最初咧，即係有呢個決定，咁你一路都喺香港㗎，以前係咪？即係你嫁過嚟之前喺香港，咁你一路喺香港。係。當你屋企人知道你要離開香港嫁過嚟嘅時候，佢哋有乜反應？嗰個年代。係啊，嗰個年代。咁樣好容易就泄露咗個秘密。咁你可以有啲嘢再唔講啦。嗰個年代就會覺得有冇諗清楚啊？唔係一啲咁被人碌 up 嘅地方。哦，因為喂，我唔好話嗰陣時，我最初嚟到7年前佢嚟嘅時候咧，我係有啲聽收音機嘅，都仲係有啲人啊唔知邊個國家啦，唔好講咩國家地方啦，話喂馬來西亞啲人係咪住喺樹上？仲要加埋條 T-back。係啊，係咪仲係住？但係嗰件事係幾年前，我7年前嘅嘛。仲有鬼佬都係咁樣。唔係真定假啊？真嘅，仲有啲外國人，即係比較少出去外國旅行嘅人。你講係直到而家都有。都係認為。因為佢哋連 Asia 都未試過去過嘅人，唔出奇啊！咁有啲誇張喎，佢未去過，佢都可以喺各種渠道睇到噶嘛。你嗰時過嚟之前咧，有冇任何聯繫？即係譬如呢度有冇親戚啊、朋友啊、舊同學啊、表哥表姐啊，乜都好啦。朋友係有個。有嘅。係點樣好多人嫁過嚟？佢因為其實so coincidence 佢個先生其實同我先生係同一間公司，而我哋嗰時係因為佢哋，所以我先識我先生。哦，明白。呢個決定算唔算係一個困難嚟？即係一啲都唔困難嘅，當初一啲都唔困難。完全零。當初我係諗住我淨係諗住有來回機票啊嘛，同埋好近啫。嗰時好近啊嘛，一來好近，二來唔啱咪翻轉頭咯。嗰時我冇 plan 住結婚。哦。冇諗到結婚，就係諗住住埋一齊，大家你好我好，唔好嗰時咪翻屋企咯，係咁簡單。即係所以一啲都唔複雜嘅嗰時嘅諗法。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即係透唔透露得咧？你先生係做邊行？佢之前係做 telecommunication。咦，咁佢係長期都喺馬來西亞做啊，定係點㗎？佢係 freelancer，所以咧就好多時候都係國外嗰度做。哦，咁你咪要跟住周圍走？一直都係。哇，去咗咩國家？好多到點？非洲嘅大陸。都有幾個地方啦。咩國家？摩洛哥啊。摩洛哥。埃及啊。我去過摩洛哥。埃及我去過。烏干達啊。烏干達唔知咩？烏干達同埋Tanzania同埋 Kenya 嗰啲地方。哇，5個國家我哋係咁易數咯。其實好近嘅，所以佢哋即係個邊界好近，所以就算搭domestic flight 都唔係好耐啫。你個都係咯。咁每個地方。最長住幾耐？最長就係住台灣同埋泰國啦。台灣嗰時都係大概3年，泰國就長啲，就3年幾4年。哦，3年幾4年。咁頭先嗰啲非洲國家全部都係1年啊，有啲1年，有啲半年咁樣。哦，咁不斷咁搬屋，你都搬到熟曬。係啊，我搬屋，我諗我搬住嘅地方。
即係可能同一個國家都搬好多次嘅嘛，有時都會。哦，即係譬如你講嚇，可能東西邊你都會搬出去住。咁我諗我都多過100次以上嘅，即係如果你話人生搬屋嘅嘢。咁呢條問題咧，我係突然間諗起㗎啦。我就覺得每一次搬屋咧，對我嚟講咧，都係好艱巨嘅任務。例如我喺香港搬過嚟咧，哇！我同我老婆係完全係有一種壓力底下去做嘅，因為要揾搬屋公司啦、pack 嘢啦，跟住要驚啲嘢唔見啦，係好複雜嘅。你嗰陣時係講咩？我當初啱啱開始嘅時候，就都要一段時間去 adjust。咁但係不過之後咧，就已經佛系咗啦，信奉呢一個萬般帶不走呢個。即係總之唔啱用，或者係可以留得低俾窮人啊，或者可以捐得出去嘅嘢咧，都捐晒啊！最後都係兩個劫走。哦，即係已經係爐火純嘅啦。即係你哋租親嗰啲屋都係有晒家私嗰啲喎。但係有時我以前有啲好似我去其他地方有一種折合式嘅家具，可以好似一個手提，好似一個好扁嘅folded box 嗰啲一個 box 咁樣，好細嘅。咩嚟？荷蘭出品，有一個荷蘭設計師出品。嗰時咧嗰個嘢我就正咯，去到邊度我都係帶住嗰兩張嘢。咁一張可能大概2 kilo 左右啦。咁一去到就一開嗰張凳就係台凳嘅，即係餐台餐。係咁得意唔會有床架啊嘛？床架嗰啲冇嘅，都要喺嗰度買㗎啦。你買完之後，你預計自己住幾耐咯？因為好多時候去做嘢嗰方面咧，公司係俾佢住就業，同埋或者係你自己揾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之類。咁通常乜都有得包嘅，盡量就，所以就我覺得幾好嘅，因為慢慢你學識咗咧，冇乜用嘅嘢唔好買。即係唔好嘈多嘢。咁你就係 minimalism 嘅人。絕對係。絕對係。咁你到而家，你係咪都係 keep 住呢一個 minimalism？係好多謝烏光達啦。點解？烏光達真係令到我人生係180度。分享下。由呢一個喺香港，普遍嚟講，所有香港人都係 shopaholic。咁去到烏光達啱啱開始嘅時候，真係好唔習慣，因為佢得嗰個年代得一個細商場，成個烏光達。你講係首都？係。喺Kampala嗰度淨係得一個商場嘅啫，咁一個好細嘅 cinema， 同埋佢嘅 supermarket 嗰啲 store 咧係微細都唔細。即係因為佢物資好周全。係啦，真係好 rely on imported item， 所以咧一來又貴，本地人其實我習慣咗就去佢哋個當地 market 買嘅。幾靚嘅菜你都見到，我未見過咁靚嘅菜嘅，即係佢哋如果因為佢本身自己種咩？自己種嘅，好正嘅。算唔算係你頭先話搬成100次最難忘嘅地方就係烏光達？佢都令我，佢係應該令我唔可以話叫難忘，係每個地方咧綜合咗有好多嘢令我難忘嘅，但不過咧佢綜合咗之後就有啲嘢令我醒嘅。每一個地方都有嘢令我醒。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烏光達點樣醒？你頭先話講到係一個商場啫，咁一個商場喺邊度先？令我戒咗買嘢啦。即係你以前係中意買到呢個唔中意買嘢喺香港出嚟嘅。咁但係不過就喺嗰度就發現，當你冇嘅時候，原來你得到係最多，即係 less is more。其實會唔會係冇先發現？即係其實根本嗰件嘢有冇都冇發現。係啦，你慢慢 realize 到。我以前去到 supermarket 可能喺大馬又好，喺香港又好，你一車推出嚟，一車推翻即係出去㗎嘛。喺嗰度你就會知道，你唔需要 spend 太多時間。你入去淨係揾嗰樣嘢，淨係一樣嘢攞翻出嚟就算數啦。即係直入直出。就去嗰個位，我買咖啡就唔需要再搞其他，因為冇嘢俾你揀仔嗰個年代。咁之後佢都開多，我走之前佢開多咗間新嘅，即係大過嗰間少少嘅啫。大概係幾多年前？唔好講啦，大家。OK， 好，咁有去啦，就當係若干年前啦。若干年前嘅，即係不久之前。明白。咁喺烏光達，你話因為係呢一個即係戒咗買嘢，即係醒悟咗啲嘢啦，就係呢個買嘢。我更加愛好大自然啦。大自然真係
喺非洲嗰段時間係無論喺埃及又好，喺摩洛哥同埋呢一個烏干達，確實有好多自然嘅生態咧，係你唔喺嗰度你感受唔到。例如每年有幾日全部嘅蝙蝠會喺大白天會 cover 晒成個天空。哇！嗰幾日你會見到成個天都係 cover 晒全部蝙蝠。咩原因？仲要係朝頭早，因為季節性嘅嚟，好原來佢哋係遷移嘅係乜嘢？類似啊，我唔知係一啲咩大集會啊，學咗香港咁啊，一齊玩嘅佢哋係每年都有本地人係一啲都唔覺得奇怪，即係已經嘗試嚟㗎啦，由細見到大。係啊，例如喺中東住嘅時候，例如好多風沙，風沙你習慣咗就，風沙好簡單，可能你去到旅行，你會見到風沙好驚啊，或者大家興奮啦，俾我。我就當普通落雨，即係風沙就同落雨差唔多。哦。只不過個物質唔一樣。即係話呢啲叫做見多識廣，啲碎料。又唔可以，即係你一定要，好似點解Google 你可以睇到咁多風景，點解你仲要出去旅行？即係你親身感受。親身感受係完全。就正如你頭先講埃及，我好記得嘅，細個香港讀嗰啲書咧，咩社會啊、常識啊、乜鬼都好啦嚇。見到個金字塔咧，你見就見好多，但係某一年去旅行嘅時候，真係親身去到金字塔，根本係兩回事。係。你睇幾多次都冇，你個人去到嗰度咧，哇！原來你係咁嘅個感覺，你先發。喺 Cairo 同埋另外去尼羅河嗰邊沿條河都有兩個，一個樂蜀啦，另外一個樂蜀啊，係。咁埃及嗰個喺 Cairo 市中心嗰度嗰個就比較多遊客去啦。係啊，係。咁就你係講獅身人面像咯，我獅身人嗰個位啊嘛，係啦。而家又搞埋啲山人 night show 啲嘅嘛。哦，仲有而家新嘅 museum。係。新嘅 museum 係。呢個我都好有興趣，好靚。係因為佢係日本設計師喎。我唔怪得咁靚。係靚得好緊要嘅。係咩？好想去。我記得我個年代去嗰個museum。即係你會覺得好 run down。係啊，我爭啲用咗嗰兩個字，唔好咁樣講係咪？即係真係好差。好噏得，真係講係咪？可能仲有兩個字仲差啲啦，不過係真係好差嘅。唔好講。除咗噏得咪冇啦，唔好講。但係佢嘅藏品係非常豐富。佢仲有好多冇出嚟。係啊，但係佢真係做得，我形容為係嘥咗，淨係有少少侮辱咗嗰啲展品。做得好差，做得好差。嗰時係啊，咁所以而家見到佢開咗呢個咧，我都好有興趣。點解咁講咧？我嗰陣時去完埃及，我應該話我第一次去埃及係我老婆第二次去。佢嗰陣時講完發誓話，我唔會再嚟埃及㗎啦，因為種種原因咧，熱又好，我覺得最主要係唔安全，覺得俾人又好，咩都好啦。佢當時發神嘅要話唔去第三次嘅，但係而家開咗個新之後咧，佢有少少改變主意。就正路啦喺嗰度。係啦，周圍都因為周圍都 welcome to Cairo 啦。最主要原因就係佢哋有樣嘢好，佢哋唔會偷唔會搶。但不過咧，點解佢哋會？如果你有聽過1001夜啊，或者咩Open Sesame 關於密芝麻開門嗰啲，佢哋用把口嚟遊說你做一件事咧，你自願攞錢出嚟咧，就唔係偷唔係搶。所以佢哋好落力地，點解佢哋咁落力地嘥成個鐘頭嚟遊說你，而唔花1分鐘嚟搶你嘢咯？即係呢個就係分別咯。佢寧願都係遊說你，不過唔覺得自己快。唔係咁。好啦，咁你經歷過去過咁多個地方啦，喺你翻嚟大馬之前，你最後踏足嗰個國家係邊度？英國。英國去邊個位置？This 係 West Yorkshire。有咩可以分享下？我記得你上次講過有關工作嘅嘢咧。工作啊？係啊，有喺嗰度有啲，我都聽完之後，咁得意嘅有啲咁嘅嘢。工作一般啦，都係打工永世。我諗隨住年紀嘅成長，你越嚟越唔想同人打工啦，因為你有你一定嘅自我價值之餘，你仲會有自己一定嘅 standard 啦。咁當然啦，打工當然
都照樣去perform。就同佢磨合啦。係啦。咁你嗰份工係咩嚟？我喺一間髮型屋嗰度做。好似係話香港人開嘅。係。哦，咁有咩事發生？又可唔可以透露啲嚟聽下？都有少驚佢睇到，不過唔知睇唔睇到。有冇講先？唔使啦，冇啦。OK，咁就算啦。總之喺髮型屋區有啲嘢發生啦。唔好 expect 你去到其他國家嘅時候咧，香港人一定會幫香港人咯。另外亦唔好 expect 其他人對你特別好，又唔需要特別好啦，公平少少都應該係唔會嘅。如果喺海外，尤其是你自己同一個 skin color， 就算咩人，我問翻你轉頭啦，咩人最容易俾人呃？經過咁多年唔同嘅地方咧，我就自己人最容易呃自己人。自己人都即係例如印度人最容易呃印度人，中國人就最容易呃中國人。呢個係因為言語冇界限。哦，係。首先冇咗個 barrier。我都有睇 Facebook 咧，其實有唔同嘅香港人去咗唔同嘅地方移民咧。係啊。都係俾翻自己嘅地產 agent 呃翻。一定㗎啦。嗰個講開地產 agent list 有個好出名，專係呃人出名。嗰個而家應該嗰人走咗路，就係呃得太多。嗰個佢咁啱得咁巧，佢就嗱呢個真係你冇講，人都係要講話。佢喺啱啱2019年之前，啱啱香港未有5+1，未有5+1計劃，有咗社運啦。但係嗰個5+1計劃未出之前，佢就啱啱好翻咗過嚟。佢嗰段時間就嚟咗我住嗰度。咁佢之前嚟咗去呢？係啦。哦，英國嘅。咁佢本身係揸英國護照呢個人。哦。但不過係喺香港做嘢做咗多年。咁咧就佢係啱啱過嚟嗰時，佢都係諗緊，因為我唔透露佢之前喺香港做咩啦。咁但不過都係機會主義者嚟嘅，即係總之邊度有機會佢就做乜嘢。邊度有錢嗰陣都去。係啦，佢冇乜 profession 嘅。OK。咁佢嚟到之後咧，就嚟到公司度剪咗頭髮嘅。咁之後離開咗之後咧，咁啱就係5+1開始啦。佢就即刻開咗間地產鋪嚟。而我1年之後由佢啱啱過嚟，唔係咁風光嘅時候，佢係喺香港敗走佢。咁之後我1年之後再見到佢嗰時候，嗰種意氣風發，你都諗唔到。咁即係嗰1年開咗間鋪。哇！嗰個真係犀利咯。因為好多香港人做地產，係嗰時佢就做地產。咁通常都正路嘅，好似我嚟馬來西亞，如果有香港人可以做下嗰啲叫咩啊，仙人指路，做下名單，其實都正常嘅。我就覺得通常咧就去唔同地方咧，我發現最中意仙人指路嘅咧，就係都係大家廿有嘅就係，即係個個都係急住揾錢嘅。如果已經喺度住咗好耐嘅，即係舉例你喺大馬有一個香港人住咗好耐，佢都不削會幫你去做嗰啲買賣。除非係啱啱過嚟急揾工做，急揾錢。咁呢個時候佢就會幫。咁我就覺得啲老師傅咧就通常就 sit their own ass on the sofa， 佢哋都唔會點樣幫你做呢啲嘢㗎。所以跳出嚟幫你係啦，佢都費事介紹啲區等你住。係啦，你慢慢諗啦，係啦。因為嗱，我住開 Mongkera 舉例啊，我之前如果我住開 Mongkera 嘅嗰時嗰個年代冇咁多樓之前。我費事同你哋講啦，費事住到我哋嗰度 jam 曬啦，係咪先？係啊，咁而家jam 到咁樣，係咪先？哦，明白。咁你最尾又即係而家啦，點解會翻嚟大馬？因為個女嘅，想多啲時間陪佢。幾時翻嚟？係上年啊？上年嘅6月尾。咁你而家喺呢度嘅工作係做乜嘢？都係做複合式治療啦，即係因為我去會同唔同嘅國家，我係啲中意學嘢，唔同國家就我知你白足咁多爪㗎嘛，係中意學嘢，真係好中意學嘢，即係一啲好無聊嘅嘢有學啊，有一啲又唔知幾時有用嘅，但不過有興趣嗰時就學㗎啦。咁當初學呢個推拿啊、拔罐啊、按摩啊或者嗰啲之類，全部都係為咗屋企人。咁之後就
橫掂我喺泰國，梗係入廟啦，入廟第一間泰國寺廟，嗰、個係 First Massage School in the whole Thailand。咁嗰時就喺嗰度學咯，學完一個 course 有一個 course。算唔算係第一個你學嘢嘅地方？即係學呢一個綜合照。即係唔同嘅地方取經係，佢係第一個。佢係第一個。咁之後就有喺台灣啊，有喺英國啊。有喺其他地方，總之我覺得時間又 OK，嗰個 course 咁裏邊嗰個料又正，咁我就會去。咁主要你而家係幫啲咩人 ？Basically 就咩人走嚟揾我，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個問題我就會比較女性就係我主要嘅客。我通常都係啲比較多做運動嘅人啦。咁另外就係我喺另外一間美容院嗰度，喺本地一間美容院嗰度做徒手掃面，即係唔需要用任何儀器啊，唔需要打針。係咩嚟㗎？咩徒手掃面都未聽過。即係淨係用隻手就可以做到呢個，其實係面部嘅瑜伽，加上幫你做 lifting。即係嗰啲咁樣。又不即係咁樣練就我唔知啊。都得嘅，如果你中意。我未聽過。就係徒手幫你暫時本地就冇乜啦。另外會做乜嘢咧？就係做呢一個 hip 同埋呢個子宮去復位咁樣。咁禮拜我平日嘅上門做，即係我去人哋屋企做咧，就通常做老人家或者係復康人士。舉例係可能係中咗風啊，或者有其他病痛，即係唔方便出門口嘅。唔方便出門口咯。做呢個復康嘅咁樣。即係等佢例如可能長年隻手極攣啊，或者隻腳啲血氣唔到啊，已經可能冧咗一半嘅啦，要幫佢回復翻嗰個神經個知覺。明白。咁你學呢一樣嘢之前，你有冇其實係我心事上係？如果我知道呢樣嘢，我除咗可以幫屋企人之外，我得到呢個能力啦。就可以幫下其他有需要嘅人。有嗰時我喺杜拜嗰段時間，我做咗4-5年嘅義工。咁好多時候除咗去弱能人士嘅學校裏邊做助教，咁仲有去醫院幫嗰啲有病人做呢個復康。咁係一直都係盡量會 lose touch。仲有喺英國嗰段時間，就我喺一個打拳嘅地方，雖則我一段時間我係 daytime， 我喺嗰個唔係 sorry，full time 我喺個快樂嗰度做。我係一個禮拜抽到2-3日咧，都係喺嗰個打拳嘅拳館裏邊，就幫嗰啲trainer 同埋嗰啲boxer 去做賽前同埋賽後。義工嚟，都算係義工嚟，因為佢收好少錢，佢收本地人去係幫咗好多嗰啲兒童，至少佢哋唔需要做街童。即係本身佢呢個拳館個宗旨係幫啲後生，即係你諗唔到一個打一個2-3個鐘頭，打2-3個鐘頭拳去收細路仔。係2個半英鎊，咁啊真係吸引佢哋，真係要佢哋唔好做街，叫佢唔好再做街。咁呢個好有意義啊，好有意義嘅你去幫。因為我覺得老人家梗係做梗係要幫啦，咩人都要幫。但係不過喺我嘅角度，細路仔佢嘅將來嗰條路更長。你嗰剎那你唔矯正佢，將來佢會更辛苦。好啦，咁就既然係咁，我就打蛇隨棍上啦。嗱，呢條蛇，總之係一條蛇喺地下度跟打緊啦。我而家隨棍上緊嚟就係話，我幫觀眾問啦，幫唔幫我哋觀眾先？當然可以啦。咁你如果呢個地方啱唔啱你，我哋可唔可以呢度可唔可以提供即係坐喺度都可以做到啲簡單？我只需要一個 corner 啫。如果淨係做10分鐘、10零分鐘嘅一個 session for free 嘅，可以做1日嘅朝頭早。咁就不如條蛇都攤到我個心。都係咁樣講，60歲以上咯。60歲以上。因為歲數多啲。因為我都係想做多啲幫多啲人。
OK，後生仔嗰啲自己俾錢係嘛？啱啦，就係後生炫耀啊，後生自己賺錢，自己去揾錢，咁就不如定埋日期啦。你話啦， 5月31星期日得唔得？可以嘅。5月31號星期日嘅10點至1點，朝早10點至11點。冇錯，我晏晝係需要去2點過後，我係有限嘅，朝頭早1點前後。OK，咁就嗱，我將呢一個嘅阿欣嘅呢一個義務服務60歲以上嘅長者嘅有關嘅資料咧，我就放翻喺資訊欄同埋留區啦。咁大家就睇翻，咁地點咧就一定過翻嚟我哋悲劇嘅呢個位置。咁就到時如果你有咩查詢，可以直接問阿欣啦，因為我都唔夠膽喺呢個位置亂咁講嘢，因為我都唔係太認識係咩嚟。我諗我都係純粹幫下老人家有唔同嘅病痛啦，咁每個人都係唔一樣嘅，咁就到時過到嚟就唔會係頭痛醫頭嗰種啦，就希望幫到啲老人家。你到時再睇下咩意見可以俾到佢。係啦，你啲客通常咩年紀？都乜嘢都有，乜人都有。係啊。咁屋企人，我係想講呢樣嘢喎。有冇時間？得，隨便。我頭先咪話每一個地方都俾我一啲感受。我想講一講大馬嘅感受。好啊，冇問題。我覺得大馬咧，好多人即係而家最近你睇好多留言啦，喺翠啊，又或者其他地方，就講到大馬唔值得過嚟啊，又好落後啊，又點啊，又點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佢哋每個地方都有好民主嘅，全世界都係咁。我覺得大馬有好多嘢係幾好嘅。首先就係你發現呢度冇乜窮人係捱餓。因為咧大馬仲嗰種傳統嘅線咧，無論係馬拉人又好，中國華人又好，印度人都好，我唔知印度人其實有少少，但係都係啊，即係如果你走去你好窮，走去任何一間餐廳食個雜飯又好，如果你話你窮你冇錢，人哋真係唔收你，呢啲真係成日會發生嘅事。係啱。呢度真係嗰種人情味同埋嗰種愛心咧，係你哋大馬人應該非常之驕傲嘅。如果你講呢一樣，我有少少回應嘅，就係我最初嚟住嘅時候，有一樣嘢我唔係好習慣，但係而家真係習慣晒，就係我食下嘢，有啲人會走入嚟餐廳賣嘢啦，甚至係賣唱或者直接係問你攞錢嘅。係。咁我又嗰陣時，我其實我有啲奇怪，點解店主唔叫佢走？我若無其事喎，無論你係嗰啲店係比較地道嘅店又好，比較係收貴啲，即係唔好講啲高級餐廳先啦。咁都係冇乜所謂喎，大家。我又覺得佢哋嗰種包容係咯，幾好。喺香港直情叫做老細都會出嚟趕你走啦。冇可能出，即係係啦，喺香港你喺門口都趕你走啊，隨時你放。呢樣嘢就係我覺得香港人嗰種冷漠啦。某程度上某啲地方都要幾睇唔知嗰個人心情或者幾時先做呢啲好事啦。我覺得好人好事應該 anytime 都可以做。另外一樣嘢就係本地人嗰種敬老嘅文化咧，係喺亞洲嚟講其實都保存得好好。即係你見到好多人禮拜六禮拜日出街係一家人，5代同堂好容易見到。阿婆、阿孫，然後有幾個阿叔都有嘅一齊出街，即係呢樣嘢喺香港係甚少啲。相對個比例係啦。因為你喺香港人做嘢嘅時候咧，忙到死啦，有時間嘅時候咧，就會同啲 friend 出街啦。又或者喺香港嘅環境好難會有機會5代會住喺同一間屋企，更加莫論話一齊出街。我正想講，因為個居住環境有機會係呢度屋大啊嘛，屋大所以一齊住咁咪一齊出去。係，就喺呢度我見俾我我覺得係大馬人生長喺大馬係有福嘅，即係一個好有福報嘅一樣嘢，先可以喺大馬出世。如果你喺中國出世，你連
阿婆跌倒，你扶起佢都驚驚啦，係嘛？喺香港可能你又冇同屋企人咁 close 啊，比較冷漠啲。咁嚟到呢度，你發現好多時候都係你見到佢哋一家人，可能有時都有少少吵吵鬧鬧，但不過大部分佢哋嘅包容性同埋愛心咧，我都會覺得係幾。我覺得你頭先講嗰段咧幾分鐘咧，即係可以 cap 咗出嚟，跟住擺上去嗰啲馬來西亞政府官網話，嚟馬來西亞玩啊咁樣嗰啲，我知道係我哋馬來西亞玩，我叫我阿婆同埋個室一齊出嚟招呼你嘅，都係咁。OK， 我就係覺得係呢樣嘢係我喺馬來西亞。當然有大馬有一啲嘢未必係咁佢有講㗎啦，一定有唔好嘅地方啦。但係不過 so far 嚟講，我覺得人情味啊同埋嘅愛咧，絕對係有嘅呢度本地。所以非常，我覺得阿欣呢個分享咧，亦都唔多唔少係我心目中嘅分享。你都係㗎。係啊，即係好。如果唔係我就唔會住咁耐，仲開埋店。如果唔中意嗰組，即係可能揾地方走啊，嗰時5+1。我有冇諗過英國咧？咁冇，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都有諗過，只不過你諗完之後行動咁解嘅啫。咁我權衡過之後，我都覺得唔係喎，嗰樣嘢真係大問題。我諗係唔係話A、B、C 三個餐俾你揀咁簡單？我諗係睇下你個性格符唔符合嗰度啦。其實去到邊度住，我覺得都唔係太大問題。如果對你嚟講，去過咁多地方就直情唔係太大問題。其實度度都差唔多，即係你一定要懂得欣賞佢哋值得欣賞嘅嘢，送晒同埋包容一啲人哋本地人係需要包容嘅嘢。我覺得係咁嘅。本地人鬧嘅嘢咧，或者讚嘅嘢咧，自己聽下，自己過濾下。鬧哇，真係抵鬧，咁一齊鬧咯。但係讚啊，真係抵讚，我一齊讚。係，好似我朝朝聽收音機嗰啲主持人咧，佢係會真係嗰個點講啊？佢哋俾意見係好公道，係本地生嘅，本地。哦，係啊，佢哋政府有嘢做得好咧，確實係會讚。但係做得好嘅時候，佢哋又會笑嘅。係，即係搞錯咯，但係點解咁樣㗎？即係都醫療呢一方面，我都有聽過，有責任法係咪先？我一面倒去提落啊，係都唔係。確實係嘅，一個地方咁大，當然我唔可以話。當然啦，如果完全零完全乾淨嘅政府咧，就梗係最好啦。有可能咩？呢個世界係冇咁係，你算係最推崇備至嘅日本，佢手上換到乜嘢都係冇嘅，都係冇嘅。只不過係個貪人數唔可以太過廣泛咁解嘅啫。有人嘅地方先係啦，你可能呢度可能唔清楚點講咧，但不過始終都係去某啲嘢都會用諸於民嘅。我見到呢度。至少你1蚊搭公車，邊度有？都有地方係咁平，如果你咁講，但不過佢係又 on time 又舒服。MRT 佢都係好平嘅價錢，你就可以，即係至少你去返工唔會係一個好大嘅壓力。所以我哋就喺邊個地方，喺邊個環境，喺邊個處境，咪就係欣賞嗰樣嘢，去好好享受咯。係咯，咁樣。好，咁今日咧就好多謝阿欣上嚟我呢個講馬佬會客室去接受我訪問，咁大家記住啦，5月31號星期日上晝10點至晏晝1點，阿欣係會幫60歲以上嘅長者咧去做一啲嘅治療嘅，咁到時有咩就可以再係啦，免費嘅，咁啊到時有咩就再問阿欣啦，直接多謝大家收睇，再見，拜拜。